Hello， 大家好，我係 Damon， 歡迎翻到嚟前行英國睇樓專線。呢排咧好多朋友咧準備喺第啲地方咧搬嚟 Wallington 附近，佢要咧揾一啲4房單位，俾咗啲要求 Damon 我嘅。第一樣嘢啦，我要呢個居住環境咧好多綠化嘅，好心曠神怡嘅。第二樣嘢，我要嘅4房單位咧個空間感真係要多啲嘅，要舒服啲嘅4房，特別係咧我要房咧特別大間啲嘅。如果你要求咧都同頭先嗰啲朋友差唔多嘅話咧，呢條片你要繼續睇落去。如果你揾緊一啲環境優美嘅優質地區，今個星期我哋 Walk On UK 嘅睇樓開放日，你真係唔可以錯過啦！今次咧，我同大家睇 Wallington 區內山景最靚嘅一個項目。我哋會去到 WA4 嘅 Daresbury 睇由發展商 Castle Green 打造嘅王牌項目 Beachwater View。今次嘅睇樓開放日啦，我哋有3房同4房單位可以俾大家睇下嘅，而4房單位啦，更加會有呢條片我哋介紹嘅2隻屋苑嘅清水現樓俾大家參觀下。有興趣嘅朋友呢，今個星期5、6、7月24同埋25號上晝11點到下晝2點鐘呢段時間入邊呢，唔使預約，隨時呢歡迎前嚟參觀噶。約定你星期5、6見啦！呢個咁靚嘅地方呢，就係今日我哋要介紹嘅項目 Beachwater View by Castle Green。咁呢個地方呢，其實 Wallington 嘅鄰近地區 Daresbury， 佢嘅 postcode 呢都係 WA4 係啦。咁呢個屋苑嘅 postcode 呢就 WA4 4BT。咁其實咧呢個屋苑呢，我哋曾經都介紹過。如果想睇翻嘅話呢，可以睇翻呢一條片係啦。咁今次點解又嚟到呢個 Beachwater View 咧？因為上次出完條片之後咧，個反應相當之好。咁上次我哋做過一次 Open Day 咧，已經賣咗幾間3房同4房單位。我哋客戶咧陸陸續續咧都開始搬入嚟噶啦。點解佢哋咁中意呢個屋苑咧？最主要嘅原因咧，個環境相當之靚啊！我自己咁講啊，如果 Wallington 嘅新盤啊 ，Wallington 鄰近地區嘅新盤啊，呢個屋苑咧環境係最靚嘅。咁呢度啦，已經見到一個咧好靚嘅大草地啦，喺屋苑外邊咧望出去相當之開揚。我有客咧同我講咧，話呢度咧似小瑞士啊。OK， 但係望翻屋苑入邊咧，其實佢環境咧都相當之好嘅。呢度咧亦都有一個好大嘅草地啊！咁如果朋友咧中意養狗啊、放狗嘅話咧，真係相當之好啊！一流嘅環境係啦。咁我都好快咁樣 recap 下呢個屋苑嘅少少社區配套啦。其實由呢個屋苑咧揸車出翻去 Wallington 嘅 Town Centre 啦，大概15分鐘左右啦。如果你要買嘢嘅話，最近嘅 supermarket 可以落翻 Wincon 嗰邊，大概7分鐘路程左右，亦都可以落翻 WA4 Sutton Heath 嗰邊。其實路程咧都係幾分鐘嘅車程嘅啫。另外啦，如果你中意 shopping 嘅話咧，可以揸車去 Chester 嘅 Outlet。20分鐘唔使可以到 Chester Outlet 噶啦。如果你駕車人士嘅話咧，呢個屋苑啱晒你啦。嗱，揸車咧去曼城市中心唔遠嘅，42分鐘左右。呢度一轉上去咧就係 M56公路，所以咧你係唔使點樣塞車嘅。咁講完交通配套啦，講完嗰樣嘢啦，係時候同大家睇樓啦。今日有2間4房單位介紹俾你，都係好正嘅職嚟嘅。今日同大家介紹嘅第一間屋啫，就係我身後呢間4房獨立屋 Plot 190呢隻屋型咧叫 The Wentworth， 總面積咧1331尺。呢隻4房單位咧，我自己好中意，因為咧房大廳又大，咁就一入去咧就慢慢介紹俾大家睇下。咁另外呢間屋咧，其實入邊做咗好多 internal 嘅 upgrade 嘅，入邊咧嘅性價比係超高，好靚嘅一間屋嚟嘅。咁而家呢間屋咧係賣緊465000，但係咧發展商咧仲會有啲咁多嘅 discount 咧，可以 offer 俾我 Walk On UK 嘅客戶嘅。咁咧，如果真係有興趣啦，我就埋身同你傾下。咁咧入屋睇之前咧，都介紹翻屋嘅外形啦。咁就前面呢度咧會有個叫做 double 嘅 driveway 啦，咁俾你泊車啦。咁呢啲幾好用嘅喺間屋嘅正前邊。咁前面都好靚啦，亦都種咗棵樹啦嚇。咁呢個屋苑咧，其實佢 landscaping 都做得唔錯。咁另外啦，亦都會包埋電車嘅車叉啦，大家呢度見到啦。咁泊低架車就咁喺度叉電，咁就 OK 啦。好啦，咁講完屋外邊嘅環境咧，
係時候入屋睇睇啦。好，入嚟呢間 The Wentworth 咧，幾樣嘢我率先介紹下。第一樣嘢，標準動作，度下樓底先。嗱，見唔見到？我手指尖掂唔到樓底嘅。嗱，睇住啦，壓高腳先至掂到高樓底嘅標準。另外入到嚟嗱，呢度俾你睇得咁清楚，入嚟客廳就睇得清楚啲。見唔見到客廳咧鋪呢個地板咧係一個 parquet 嘅地板，Z 型嘅地板嚟㗎。呢一隻地板咧係要加錢做㗎，係啦。呢一地板咧，如果要加錢嘅話咧，我諗相信你要加多1000零2000磅咧先去鋪呢隻地板。所以而家呢間屋咧已經做咗一個咧係非常唔錯嘅 upgrade。咁呢個客廳咧都相當好擺嘢嘅。咁我哋轉一轉俾大家睇下啦。其實呢個客廳咧總面積啊180幾尺㗎，係啦。咁咧呢度做個 bay window 位，所以呢個客廳咧其實採光度都唔錯嘅。係啦，咁客廳咁上下啦，我哋睇一睇個廚房啦。係啦，咁跟我過嚟望一望啦。咁經過個走廊之後咧，就呢個廚房啦。嗱，咁呢個廚房咧都做咗少少 upgrade 嘅。咁呢個廚房咧總面積咧230幾尺嘅，一個咧大概19尺幾啦，乘以12尺幾嘅一個飯廳啦。咁咧而家呢度咧轉一轉過嚟望呢邊先。嗱，其實廚房咧都做咗好多 upgrade 嘅，咁咧你見到個配色都相當之靚啦，一個灰色咧，其實咧可以攝影師過嚟望一望，我哋咧已經做咗一個咧 Cosworth top 啊，石台嘅 upgrade。咁呢個 upgrade 呢張石台咧，你知唔知要加幾錢啊？3000幾4000磅啊！呢隻石係啦，已經做咗 upgrade 啦。咁另外啦，其實咧佢嘅所有電器咧，亦都齊晒㗎啦。包括洗碗碟機啦，係啦呢邊啦，焗爐啦，雪櫃啦。之前有睇過 Bridgewater View 嗰條片，亦都知道我哋 Walk On UK 客戶咧，其實我已經幫你傾晒所有電器、地板、草皮 upgrade。但係今次呢間屋咧，仲有石嘅台面，仲有呢隻咧Z型嘅 parquet 地板，所以係正嘢嚟嘅。咁另外啦，我都想講下呢間屋入邊咧。而家咧係用一個4爐頭嘅 gas hob， 即係用 gas 嘅煮食爐嘅。其實咧，如果你有朋友嚟過呢個 development 嘅話咧，所有嘅屋咧其實都係講緊用電爐 induction hob。但係呢間屋咧之後先同你講少少故事，因為咧擺一個 special request 嘅關係咧，佢改咗一個煮食爐gas 嘅煮食爐，所以咧非常罕有得呢間屋先會有。咁另外仲有抽油煙機 AEG 嘅牌子，我想講呢個抽油煙機咧係外循環抽出街嘅，亦都係得呢間屋先有，所以係特別正嘅。好啦，咁另外啦，我講咗咁多 upgrade 咧，我都想講個 size 噶啦。咁先講230幾尺嘅一個飯廳啦。咁頭先廚房嗰邊好好 size 啦，其實呢度咧，如果你真係需要嘅話咧，裝到 island 都得，但係我覺得唔好啦，咁咧空間感咁樣會舒服啲。咁呢邊咧，其實咧見到幾多位咁咧足夠擺一張8人飯台喺度嘅。咁呢個廳咧好用咗一樣嘢咧，入邊咧做個 utility 嘅。呢度個 utility room，咁呢度咧就擺翻，哇，仲正，有個星盤，連埋 utility 呢個 top 咧都係 cos 嚟嘅。咁個洗衣機咧 suppose 咧就擺喺呢一個位嚟嘅。咁個波拉而家咧就收喺呢度，係啦。咁呢個位咧其實好大喎，50幾尺。咁有時咧，我覺得咧你晾衫咧晾喺度咧就 very good。咁另外咧仲有個樓下嘅洗手間啦，咁係咁影一影啦。喂，都幾闊路喎，仲要有窗。咁呢度咧其實都有道門嘅。調翻轉呢度咧，有翻道門，我出翻個花園。咁咧我係咁以望望個花園啦。不如咁咯，睇完個廳，我哋陣間行出去望個花園。咁咧我會覺得咧呢個位呢個廚房咧相當好用。咁咧招呼朋友都唔錯嘅一個屋型嚟嘅。咁睇完呢個廳之後咧，我同大家出花園睇下。出到嚟花園呢度咧，其實花園面積咧相當大啊！你見到咧，其實差唔多咧有10米乘10米咁滯，而且都係啦，草皮咧
鋪好晒噶啦。咁另外咧，有啲 upgrade 都做咗嘅。咁你過嚟望一望咧，真係呢間屋咧買乜有乜噶啦，已經有晒 double socket 嘅一個 external socket 啦，係啦，2個嘅。咁另外咧都做埋咧 external tap 噶啦，有晒水噶啦。咁咧你亦都唔使 put 太多 extra budget 啦，去做花園。咁另外呢邊咧亦都望通晒噶啦。咁另外咧，你見到對面啲屋咧，如果有眼力好嘅望一望咧，其實都有埋太陽能板嘅。所以呢間屋咧有太陽能板，有電車車叉，花園做好晒。咁其實咧冇乜額外budget要用噶啦。好啦，睇完花園之後咧，我哋上一上二樓睇下啲房啊。好啦，上嚟2樓咧，呢間4房獨立屋咧係有4間房，廢話嚟嘅，有4間咧 double bed 大房。我成日都講噶啦，如果4房獨立屋咧，個車房連住間屋咧，啲房特別大。呢間屋啲房咧真係特別大嘅。咁另外啦，嗱，你一見到咧，其實佢差啲冚頭，而家咧未鋪地氈啊嘛。到你買嘅時候咧，其實有埋地氈嘅。發展商咧下個禮拜會嚟鋪噶啦。咁我入嚟睇下啲房，睇咗主人房先。嗱，入嚟咧，我想俾大家感受下主人房有幾大。呢個主人房咧，你睇下空間感幾大，係啦，呢個一個咧10分大嘅主人房。呢個房總面積213尺，係啦，一個10分好用嘅主人房。咁你可以想像下，如果將呢度擺咗一個超級 super king 嘅大床，係啦，6尺乘6尺之後，呢一個位擺超大嘅衣櫃，咁呢度咧仲可以擺一個半身櫃，呢度仲可以擺梳妝台。冇得輸啊！呢個房其實200幾尺嘅大房，空間感十足。咁另外咧，入嚟主人房嘅套廁望下，呢間房都係靚啦，做晒上頂全磚地磚，白色呢個都幾有品味嘅一個嘅配色啊。咁少少埋望多少少啦。咁呢度咧有埋熱毛巾架啦，係啦。咁呢度咧會有一個 shower 啦 ，rainbow shower、hand shower 齊晒噶啦，係啦，咁都 OK 嘅，呢個 size 唔錯嘅一個係啦嘅一個 ensuite bathroom， 係啦。咁呢個咧主人房就10分大，咁我哋睇下咧，另外一間其他3間房都係咧雙人房嘅 size。呢間咧叫 bedroom 3，呢間房咧都唔細嘅，113尺左右。你想象下呢度咧，擺咗雙人床之後，幾好陽光今日。咁呢邊咧雙人床啦，書台啦，另外門後邊嗰個位3門衣櫃，係啦，正好靚嘅一個房。好，繼續埋嚟咧，呢個房咧全屋最細噶啦。最細嘅房都98尺啊，衰鬼！98尺係咩概念咧？雙人房咯，係啦。咁雙人房擺櫃，唔講太多啦，講得太多就沉氣噶啦。對面呢間，喂，好深啊！呢個房都呢間房119尺房，你見到亦都好闊嘅空間大概呢個房咧都有14-15尺長咁上下嘅咁呢個好用嘅房。咁最尾咧睇埋一個佢嘅廁所呢度簡單啲俾大家睇下咧，仲有一個 storage 位嘅係啦，簡單啲啦。咁亦都唔需要擺私人架啦。咁呢個位亦都可以我哋嘅儲物空間啦。咁入到嚟咧洗手間啦，洗手間亦都做咗上頂磚，而家咧做咗個 feature wall 嘅。咁亦都係有晒 shower， 有晒 shower screen， 有齊晒噶啦，係啦。咁另外亦都會有窗啦，仲有埋熱毛巾架。咁呢個洗手間空間咧，你問我就 good enough， 其實又唔會太大，但係咧又夠晒好用。咁呢間房咧賣緊46
5000，仲嗱齊晒所有 upgrade， 上頂磚又齊咗，地板又齊咗，地氈又齊咗，石台面又有埋，花園草皮又有晒，全部都齊晒，即買就即住。另外仲有少少折扣，可能傾到嘅。咁呢間屋咧，我真心推介，因為環境啊、屋型咧十分之正。咁睇完呢間咧，我哋再睇多間啦。我知嘅，我知你哋咧仲有 budget 嘅。如果頭先嗰間咧 The Weymouth 1331尺，你都覺得唔夠大嘅話咧，同大家睇呢間咧，我心中嘅 Dream House 呢隻屋型咧叫 The Wilshire， 總面積1713尺，而家賣價咧600K 60萬英鎊，你就可以買到一間咧4房2個套廁，仲有 double garage 雙車房嘅 Dream House 級嘅單位啦。咁入去睇下點解我話佢係我 Dream House 啊？好啦，60萬英鎊係一個乜嘢概念咧？係啦，60萬英鎊咧喺香港咧只係買一個好普通嘅2房 apartment， 嚟到呢度咧就可以買一間咧 Dream House 級嘅4房大宅。好啦，入嚟睇下啦。先睇下個客廳，200尺嘅客廳，一張梳化、2張梳化、一張啱 chair， 大嘅 coffee table， 寬敞舒適。客廳唔係主角，過嚟望下咧，係啦，我哋可以睇下呢道門究竟通去邊度嘅咧？係啦，走廊嗰道門喎，入到嚟打開，噔噔噔噔。雙車庫啊，幾大個 garage？ 係啦，雙車庫係玩咩咧？雙車庫咧，俾我咧就間開一半，跟住咧做個影音室又好，健身房都好啦，係咪？正嚇，中意玩車特別需要添。好，咁我入嚟啦。呢度咧就係樓下洗手間，係啦，冇乜特別，我哋 plan 一 plan 就夠啦。好啦，跟住咧就去睇下呢一個廳。我諗你咧要分兩鏡，我同你大家走一轉先。首先過嚟呢邊咧，頭先咪有個電視廳嘅，呢度咧仲有一個 family room 啊，幾多 sofa。再轉翻嚟呢邊，中間就擺張飯台。呢度咧。仲有一個咧 U 型嘅廚房，頭先啦，連埋 family room， 連埋廚房，連埋飯廳，呢個 area 總面積接近450尺，係啦，咁就係啦，全部嘅櫥櫃，全部嘅電器包晒 flooring 包晒，乜都包晒。好，咁入嚟呢度咧，仲會有個 utility 嘅。咁大間屋點會冇 utility 啊？OK，good enough， 係啦，真係好舒服啊！呢啲先係英國大宅嚟噶嘛，係咪？我太太成日話噶，話我咧點佢嚟英國啊？嚟英國應該咧係住呢啲屋噶，係啊，努力啲啊！呢度咧仲有一個 storage 啊！嗱，中意招呼朋友咧，呢個位啱晒啦。咁咧下邊就咁正啦，上面啲房咧非常靚嘅，同大家上去睇下。螺旋形樓梯上嚟有4間房，2個係套房。好，一上嚟咧洗手間喺呢邊。正常 size， 有窗冇問題。好，咁我咧睇第一間房。呢間房最細嘅啦，最細嘅房。100尺，雙人床3邊落床，大書台，拍埋邊可以擺大衣櫃。OK， 4間房逐間睇，100尺呢一間，跟住咧隔離 bedroom 3 105尺，你見到啦。而家咧衣櫃、梳妝台、3邊落床。幾靚嗰啲設計，我幾欣賞呢個櫃。話時話可以入嚟望一望。如果真係可以做到咁樣咧，一張書台啦，
隔離呢邊咧做翻個衣櫃咧，幾唔錯啲設計，幾慳位喎。大家可以諗一諗下，如果咁樣空間嘅時候，可以咁樣設計。好啦，呢兩間房少菜一碟啫。喂，呢間房 ，sorry， 呢間唔係主人房嚟嘅，呢間係 bedroom 2。呢間房148尺，3道門嘅衣櫃 ，king size bed， 三邊落床，仲有虛位嘅，係啦。跟住啊，另外咧可以影個景色嚇，順便睇下咧。呢個發展商做 show house 咧，真係屈機嘅，咁樣俾個景色你入到嚟邊個唔想買啊？好啊，調翻轉頭望翻過嚟呢邊咧，見唔見到？三門衣櫃之外咧，呢度仲可以擺梳妝台。呢間房已經好好擺啦，呢間房150尺咋，已經咁好空間啦。頭先間 Weymouth 記唔記得啊？200幾尺㗎。好，入到嚟呢度仲有套廁嘅，係啦，咁套廁可以望一望啦。熱毛巾架啦，有企缸啦，係啦，咁可以鏡頭影企缸就 OK 啦，係啦，好，咁過埋你啦。啊，今日好舒服啊啲風。嗱，呢個房咧就真係正斗啦。呢個位啊，主人房，我覺得咧好似酒店嗰啲套房咁，就係呢度啊，呢個 area。160幾尺㗎，呢張 Super King 嘅大床 ，Bay Window， 仲有梳妝台。好，入到嚟，喂，女主人們，你哋最中意嘅 dressing area， 衣帽間，長長嘅衣帽間，係啦，出門口前。照一照鏡啊，幾爽！再入嚟啦，喂，呢個套廁大啦啩？呢個企缸咧可以影影啊！喂，個 size 咧特別大嘅，係啦。咁呢間屋咧就真係咧相當之正啦。點解我話佢 dream house？ 梗係有原因啦。喂，淨係呢間房啊！都夠晒 dream house 啦！同大家睇完 Beachwater View 呢個咁靚嘅項目，2間4房單位，一間咧乜嘢 upgrade 都齊晒嘅 Weymouth 啦，準現樓單位；另一間咧我嘅 dream house 4房屋型。如果大家咧對 Beachwater View 呢個項目呢2間4房單位都有興趣嘅話咧，快啲 WhatsApp 我哋預約睇樓啦！經我哋 Walk-in UK 購買呢個物業啦，係買家免佣，同埋咧我已經幫你咧傾好晒所有 upgrade 噶啦，而且咧我會全面咧去同你跟進整個買賣過程嘅。嗱，最後一句啦，經 Walk-in UK 咧其實唔止呢個項目嘅，如果想揾大曼城區或者 Wellington 鄰近地區嘅項目咧，我仲有好多 project 咧可以介紹俾你。咁今日呢條片咧到呢度為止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